The CEDD has been committed to providing high-quality engineering services to meet Hong Kong's development needs. Our team has been working in close collaboration with professionalism and a people-oriented approach, working hand-in-hand with the community to build Hong Kong into a livable and sustainable city. 好榮幸有機會參與河套區發展嘅土地平整同埋基礎設施工程。呢個項目首次喺香港成功採用全跨度橋梁吊裝嘅方法，為我哋未來橋梁施工方法提供參考。我從設計階段起一路參與 T2 主幹路項目，見證住工程順利推展，並且喺工程創科方面屢獲殊榮，實在好有成功感。呢個生態海岸線咧，其實就提供多一個選擇俾一啲海洋生物。我哋專業嘅團隊將會繼續堅守使命，維護呢個生物多樣性。喺呢個樂園成個好大嘅地方裏邊咧，其實我哋去做咗好多設施啦。我覺得係將成個咁可貴、咁珍貴嘅一個濕地可以流傳到落嚟，係我其中一個好自豪嘅地方。東岸板道可以俾市民能夠享受到美麗嘅海濱景觀，提升到生活嘅品質，絕對係一個嶄新嘅工作體驗。我哋嘅專業團隊研發出碼頭傳感監測系統，就係上年有幸能夠代表部門出席位於瑞士日內瓦舉辦嘅國際發明展，奪得由國際評審團嘉許嘅獎項。長遠防治山泥傾瀉計劃可以有效咁樣減低山泥傾瀉嘅風險，保障市民嘅生命同財產。我深深咁樣感受到呢份工作係非常重要同埋有意義嘅。Quite a few activities here over the last year or two. I think very good for Tung Chung. 冇咁塞車啦，相比起將軍澳隧道都快咗10零分鐘啦。如果去港島東嗰邊。有呢個3線通行嘅出現，真係好方便市民。返工又見到佢哋，收工又見到佢哋，真係好辛苦嗰啲工作人員。我真係有俾個尊敬佢哋。唔知幫到司機，成個市民，成個交通網都會幫到嘅。多謝土木工程拓展處。大埔中醫游泳灘，好多謝土木工程拓展處。有嘢遮住啊嘛！一路秀茂坪同觀塘落雨都方便啦，唔使嘅，成日喺度等 lift， 非常之方便，多謝晒。呢一次做嘅工程咧，係完全係配合我哋村民嘅需要，將個安全度咧做得相當唔錯。屯門至馬鞍山咧，全長60公里，我都踩過嘅，撞到風啊，好清涼啊，你好似雀仔喺度飛咁嘅，好舒服。我哋所住嘅樓房。或者願意一啲山體嘅維護同埋道路嘅修葺咧，都係離唔開佢哋喺背後守護我哋安全，令我更加堅定咗土木工程嘅呢個志願。未來我哋會繼續致力提供優質嘅工程服務，以配合香港發展嘅需要，力求工程卓越，建設香港。讓我哋一同將香港打造成一個宜居同埋可持續發展嘅國際都會。